佢仲可以調校唔同嘅角度，擰到嚟垂直向下咯。咁而家最光嗰個位咧就喺晒我手度啦。想行啦，我又擰翻佢，調翻佢上去。腰燈又得，就係 iPhone 呢個就係 EDC 400流明啊！爭好遠啊！100零蚊嘢，市面上真係揾唔到支咁嘅電筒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Outdoor Living 同 Wild Living 嘅店長，我叫飛機。跟住同大家介紹咧，就係我手頭上面呢支頭零零 EDC， 係好似一個滴答糖盒仔，唔好扮細啊！唔知咩叫滴答糖啊？佢仲薄過 AirPod 嘅，實放 IQ 題。如果一個人唔識得擰頭，係咩啊？硬頸咯。如果一支電筒唔識得擰頭，咁啊點啊？佢就係支普通嘅電筒咯。呢支電筒咧最特別嘅地方咧，個頭咧係可以180度咁樣向前向後擰嘅，咁就唔會好似普通電筒咁咧。你攞住嘅時候咧，或者你夾住喺頂帽嘅時候咧，明明想照嗰度嘅，佢就照咗去第度。試下咧夾上頂帽度睇下，佢仲可以調校唔同嘅角度。而家就用飛機店長嘅第一視覺咧，話俾大家知咧，校嗰個角度有幾重要啦。支電筒咧係垂直向前嘅，咁我咁樣望啦，應該咧大概照住嗰個牌嗰度附近啦。但係咧，其實我係想望近啲嘅喎，或者咧我係想睇電話。一般電筒咧就硬邦邦啦，硬晒頸啦，一個角度差喺度。咁所以咧嗱，呢支電筒咧可以擰到嚟照住呢度啦。而家我個視覺就啱啦。或者可能我好近嘅，攞住啲嘢想做嘅，我咪校到佢直頭90度垂直向下咯。咁而家最光嗰個位咧就喺晒我手度啦。咁調翻轉啦，想行啦，我又擰翻佢，調翻佢上去，咁我咪又可以望遠啲嘅嘢咯。佢可以調校角度咧係非常之重要嘅。扮頭燈啲電筒咧有得調校角度咧，基本上市場上咧應該揾唔到啦。喂，飛店長，你冇頭髮先成日戴帽啫，唔一定要夾喺頂帽嗰度㗎。佢呢個夾咧有一個好特別嘅設計嘅。嗱，正常嘅佢係可以滴過嚟，跟住咧轉去呢邊啦，或者咧轉去另一邊，即係三面都得嘅，夾喺帽又得，夾褲頭又得，夾衫又得，夾背囊又得。如果佢係一支硬頸嘅電筒，佢咪照住嗰邊咯。但係如果佢係一支90度嘅電筒咧，就可以我行去邊光到呢邊，行去呢度光到呢度，完全唔使理佢。咁另外咧仲可以夾背囊啦，反轉夾落去，用個尾咁樣，角度唔啱唔緊要，校翻啱佢。擰呢邊光呢邊，擰呢度又光呢度，做嘢行山都冇問題喎。甚至乎咧，連夾喺個褲頭帶、腰燈又得。去到落緊雨啦，最麻煩嘅情況要打開呢個車頭蓋啦。唔怕，呢支電筒咧有個磁石尾功能，可以吸上去車頭蓋度。如果一般有磁石尾嘅電筒咧，就好似而家咁樣啦，硬邦邦咧，你見啲光就射咗出去出邊嘅。你要睇嗰度又光唔到，但係咧就照咗去出邊，將個光擰翻入嚟，係咪成件事啱晒啊？呢支頭零零 EDC 咧最光係可以去到400流明嘅。嗱，而家 compare 下呢個咧係手機嘅光度，校到最光噶啦已經。頭零零 EDC 嘅光度完全兩回事啊！嗱，就係 iPhone 最光噶啦，呢個就係 EDC 400流明啊，爭好遠啊！嗱，而家嚟到一個全黑嘅環境咧，試下咧400流明咧究竟有幾光？銀色呢個牌咧超過10米噶啦，咁400流明咧大概咧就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啦。400流明嘅威力咧其實都唔差噶啦已經。好，呢度400流明，哇，成個車底光晒啊！講下佢啲 detail 位啦，呢個蓋咧佢做咗兩個功能嘅，一咧就係保護住個充電位啦，二咧其實咧就係如果你褪到最低咧就係 lock 住咗嘅，你撳掣咧都唔會着燈嘅，你要褪高一格咁樣撳掣咧先至會着燈嘅。着咗燈之後咧呢個碌碌扭上扭落較光暗啦，邊呢個開關掣咧着咗燈之後咧再長撳，咁咧佢就會變咗一個 RGB 令呢個咧可以變色嘅，再 double click 佢咧咁佢就會斬燈啦。咁如果熄咗佢之後再 double click 咧，就會變咗呢個警示燈啊！放喺架車度咧 ，touch wood 真係有啲咩事拋錨嘅時候咧，你好似而家咁樣樣，着咗個紅藍燈警示，放喺地下，一路行過嚟咧，基本上差唔多15至到20米咧，仍然非常清楚見到呢個警示燈嘅。哇！好似而家落雨濕晒地，怕唔怕？唔使怕。IP68防水，3米之內水深浸30分鐘，絕對冇問題。全金屬外殼嘅，佢嘅重量咧大概50 gram， 同個 AirPod 差唔得幾遠嘅啫。佢已經包含埋內置充電咧，都係50幾 gram， 所以隨時袋一袋啊，擺車咧非常方便。USB Type C 充電，你平時攞啲普通嘅尿袋咧，一充住電咧有個紅色燈着咗啦，一路充住一路用亦得。
續航力方面咧，開到最光400流明咧，係可以去到50分鐘啦。最暗2流明咧，係可以開到65個鐘頭啊。仲有一個細心位咧，就係側邊呢度咧有個圈位咧，跟一條手繩嘅，或者咧你可以用個鎖匙扣咧扣落去咧，亦都可以。佢咁多功能，又可以調校角度咧，無論擺車度啦，做警示燈啦，或者照明啦，屋企簡單維修啊，甚至乎行山做後備咧，都係100分。EDC 即係 Everyday Carry， 即係講緊100零蚊嘢，市面上真係揾唔到支咁嘅電筒喎。呢支頭令 EDC 咧，飛機店長決定咗咧，一路跟住我噶啦，放喺車或者更新咧，會一定係去噶啦。希望大家用咗呢支頭令 EDC 電筒嘅時候咧，就唔會硬翻及硬頸，但可以頭令望到邊乾到邊。希望大家中意飛機店長呢個推介啦。喂，咪住，記得 download 我哋手機 Apps 同埋加入我哋 WhatsApp Group，入邊有晒我哋最新優惠同最新推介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